呢一個咁嘅未來人咧，就入咗佢身，就講到人嘅結局同埋命運嘅。哇！係啊，好有趣啊！咁佢有冇講咩六合彩冧俾你聽？至緊要佢講係人類點滅亡啊，第日會啲人有錢人係會走去外太空啊咁樣，而事實上都同而家睇緊嘅都有啲類近，例如 Elon Musk要去移民去火星啊咁樣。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咁我身邊呢一位大家都好熟悉啦，人人都喺度不停咁講幾時叫苗醫生再上嚟啊。咁佢就係苗延瓊，我哋嘅精神科醫生。咁啊 Dr. May， 多謝你又再上嚟啊！我都好中意同你一齊做節目，多謝多謝，好多人好中意你啊，就話幾時再上嚟啊咁樣。古仔多啊嘛，年紀大古仔多。係啊，咁啊好啦，最近咧我諗大家都知啦，有一個案件咧就係一個道士啦，咁佢咧就喺香港咧就因為驅魔呢個原因啦，咁啊殺咗一個小朋友，咁啊因為呢件事咧就上法庭，咁最終係裁定咧當然係要謀殺罪名成立啦，咁佢係要受罰啦當然。咁但係咧就我哋其實開咗英文台啦，英文台咧咁我個女劉曼儀咧佢都做咗個節目嘅特輯，就係講話鬼上身呢一樣嘢，法庭能唔能夠接納以鬼上身作為呢個抗辯理由？咁我想問一問咧，就呢一種叫做鬼上身啦嘅嘢咧，喺呢個精神科嗰度，你有冇遇過咧？嗱，其實呢樣嘢咧，就好多人都係好有好奇心嘅。就我記得好細嗰時有本書出咗，係叫做咩叫鬼附同精神病有咩關係嘅？咁我自己你問真咧，我就自己係真係未覺得係見過一個真真正正鬼附嘅病人嘅。咁但係反而咧就係多數佢話鬼附嗰啲咧，就係真係精神分裂或者我哋而家叫思覺失調啦。咁甚至有啲我亦都見好多係因為佢哋覺得呢個唔係一個精神病係鬼附，所以用咗好多即係其他嘅方法，唔帶佢嚟睇醫生，或者你同佢講個診斷嗰時候，佢哋都會去求神問卜啊，咁即係覺得趕鬼啊，就唔會真係醫病。反而我哋見係呢啲多啲嘅。不過我自己又覺得其實都唔係完全冇可能嘅喎，呢樣嘢嚇，因為嗱，好似美國而家最近發生個案件咧，即係我覺得香港咧呢個道士殺人呢單案件咧，我哋香港法庭處理得好好，係佢起碼係俾佢講晒先，佢話呢個係佢個版本，咁佢又叫佢嗰啲專家嚟啊，對方又叫專家嚟啊，大家就喺度確定究竟佢講嘅嘢係咪真嘅咧，係咪真係有呢個可能性咧？但係喺美國咁先進嘅地方咧，佢都直情係話。法官話呢啲嘢冇科學根據嘅，唔可以再抗辯理由。咁所以咧，我就想問一問啦，即係如果以你一個精神科醫生，你係科學嘅醫生啦，你排唔排除呢件事，即係完全冇可能噶啦，根本係冇可能會有鬼噶啦，你會點樣睇咧？嗱，我又即係比較上係開放啲去睇嘅。當然啦，入到嚟，我唔會第一件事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即係我哋叫做靈性啲嘅嘢，或者係。一個係我哋唔可以科學上實證醫學嘅嘢，我一定唔可以咁做啦。咁我都要睇係咪有機會係有機會係一啲嘅精神科嘅診斷啊，或者一啲障礙，例如呢個會唔會有機會係一啲嘅解離身份障礙呢啲情況？因為當係呢個情況嘅時候咧，嗰個人咧可能突然之間係俾第二個性格去。即係去佔有咗佢，以至到去做一啲嘢咧，可能佢事後都未必記得，但係做嘅嘢係同佢平時我哋見到嘅可能係唔同嘅。即係話你俾個性格取替啦，咁但係其實而家呢個身份取替喎，即係頭先你所講嘅就係我哋講最簡單坊間可以明嘅就係鬼上身啦。咁就係譬如話你明明係苗醫生嘅，突然之間有個男人嘅聲喺你身上出現咗啦，咁佢可以講得出咧飛機大炮點樣製造啊，各樣呢啲咁嘅嘢啦。咁呢個就唔係淨係性格咯，呢個身份被人取代喎。係。咁一般嚟講，如果你係一個完全唔同嘅，因為呢個嗰個入咗你嘅身嗰度，或者你呈現出嚟嗰個身嘅人咧，佢有一個另外嘅故事，有一個唔同嘅出生日期啊，唔同嘅家庭背景啊，唔同嘅學識啊，甚至會講唔同嘅語言喎。係啊。咁你點樣去解釋呢個？只不過係一個性格嘅轉換咧，有啲嘢根本係以佢個知識係唔可能識得噶嘛。嗱，呢個可能真係有機會係鬼上身，即係倪匡以前都講過。不過如果你講係解離身份障礙咧，有一本書叫24個比利啊。係啊，24個比利咧，其實就係正就係佢喺唔同身份咧，連近視度數都唔同嘅，連個血糖指數都唔同嘅。咁甚至真係有啲能力嘅，有啲例如一個身份幫佢好解晒啲繩好叻啊、屠肉啊咁樣。咁有啲身份咧就令到佢即係做嘢好叻咁樣嘅。
有啲身份就好冇用嘅，即係好似成個小朋友咁幾歲大啊咁樣，或者甚至係 BB 啊咁樣。咁但係咧，如果係解離身份障礙咧，我哋都會估計其實講真心啊，呢啲人可能本身已經係好叻，即係佢用唔同身份咧係嚟到同呢個外界去互動，以至佢能夠更加係適應到呢個社會，同埋佢能夠自己生存到咁樣咯。你覺得呢個都係個腦袋作怪，即係一個人個能力好大嘅，佢可以創造到24個身份出嚟，有咁嘅能力。有可能㗎。嗱，我咁睇翻又睇啦，即係如果我哋唔講係鬼上身，但係如果我哋係可以接受一啲唔係科學可以解釋嘅嘢，呢啲會唔會係前世咧？佢喺呢24個身份入邊有啲嘢，佢咁認知得清楚，有咁嘅家庭嘅背景，佢記得爸爸媽媽係邊個，佢有咁嘅學識，會唔會係一啲前世所得到嘅遺留嘅記憶咧？哇！真係唔知喎，因為前世咧，其實有位精神科醫生係講過呢個題目嘅，佢同人哋做一個催眠嘅時候咧，就揾到好多人嘅前世追溯到翻去個前世係好多代嘅。咁呢樣我唔係好知，咁但係咧就我自己會覺得。其實我哋嘅所知道，所謂科學上嘅知道咧係好有限，因為我哋都知道而家宇宙間咧有能量同埋有暗物質、暗能量，甚至暗物質、暗能量係佔嘅比數係仲大過物質同埋能量係8:2嘅。咁你睇下咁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真係要虛懷若谷咯，因為太多唔知嘅嘢。咁你話頭先講嘅可能前世啊，可能係有冇一啲嘅真係一個靈異事件，我覺得都係我會信有嘅。你講嘅暗物質咧，即係大概就係話我哋而家肉眼睇到、感受到嘅嘢咧，只不過係真正存在事物入邊嘅20%到30%嘅啫。我哋真係睇唔到嘅咧，就係佔大部分嘅。即係好似我哋肉眼睇到嘅嘢，同狗啊、貓啊睇到嘅嘢咧，夜光啊、夜視啊呢啲，我哋係能力，我哋嘅人嘅能力其實好有限嘅。係啊，係。咁即係話其實我哋好多嘢係我哋唔知嘅，咁所以排除自己唔知嘅嘢，同埋我仲覺得有啲爭議性嘅就係咧，你上到法庭，咁佢咧如果問你有冇宗教信仰，你有嘅話，佢會俾本聖經你宣誓嘅。咁佢信有神嘅 ，OK， 信係有呢個耶教嘅信仰嘅。但係咧另外一方面，佢又排除咗所有天主教廷入邊嗰啲驅魔嘅事實嘅喎。佢又唔俾你嚟即係講嘅喎。咁點解會有咁嘅雙重標準？你作為一個醫生，我都係天主教徒啊。係咯，我睇聖經嘅，我自己都。咁你信有神鬼嘛？我信，當然信啦，因為呢一樣嘢連聖經耶穌都係驅鬼噶嘛。嗰時有個人鬼附身，咁咧就耶穌就將嗰隻鬼係叫佢就走咗落去對豬嗰度，咁豬後來就碌咗落山度浸死晒嘅，咁隻鬼就離開咗個人咯。係有呢件聖經故事嘅。所以我就覺得奇怪嘅就係話點解法官好多法官咧，即係好似而家我哋英文台嗰個法官，咁佢都係一定係天主教徒啦，即係我哋知道啦。咁佢都排除咗唔俾你話有呢個鬼上身呢種嘢，唔可以話 demonic possession 係唔準講嘅。但係喺你嘅宗教信仰入邊又係好清楚話俾你聽有魔鬼，又有神噶嘛。咁但係講到法律就唔得噶咯喎。係，即係呢個咧，其實就我覺得係有少少雙重標準，同埋加埋。如果真係俾你有一單案件係可以用超越咗科學嘅方法去證明到鬼神嘅存在，而真係隻鬼去殺人嘅，咁嘅話咧，個法庭就即係會變開咗一個叫做訴訟嘅大閘啦，屈機啦。其實都有呢個做緊嘅，呢個即係一個交界點，就係話一啲玄學我哋見唔到嘢，就好似冰山一角，我哋見到嘢只係個我哋話tip of the iceberg。後邊見唔到嘢好多，其實一個交界點嘅就係一個台灣台大嘅校長叫李岑志啊。咁咧李岑志佢就自己係試過係將係氣功係啲乜嘢咧，係將佢做一個科學化。咁甚至佢做咗個實驗係啲人咧係用個手可以讀字嘅，咁而都係用一啲科學嘅實驗係證實到。而當個人係個手摸到個佛字嘅時候咧，係有光㗎。咁呢啲嘢佢就已經嘗試一個咁理性嘅機械工程師，有一個台大嘅校長，而係佢亦都係嘗試而家係揾緊一啲靈界嘅科學有冇一啲根據喺度咧，佢都嘗試做緊呢個途徑。所以當我哋睇阿李岑志嗰啲書咧，佢又講呢樣嘢嘅，就係講緊原來咧係用水晶，我哋可以係進入咗個靈界嗰度嘅。咁但係我睇過晒本書啊，其實好容易讀嘅，但係我唔記得晒啲內容啦。咁但係佢就用一啲途徑係得嘅。咁但係以後會唔會做到呢一個結合面，唔係一個兩邊，好似以前我哋好早期話你個心智同埋你個身體係二分化嘅。其實我哋都知道啦，心智同埋身體係二合為一嘅，心智影響身體，身體都影響個心智啦。咁而家第日會唔會將呢啲所謂我哋嘅
靈異啊、玄學係同一啲所謂嘅有啲嘅實證科學可以一個結合咧，我係覺得有咁嘅一日嘅其實嚇。咁當其時會唔會喺醫學上、精神學上同埋法律上一個好大嘅一個革新咧？我覺得唔係冇可能嘅。嗱，好似精神科醫生啦，咁就經常都上法庭做證人啦。咁但係心理學家咧又少啲嘅喎。即係佢哋又將佢嗰個份量降低。咁最近有啲案件咧就話：喂，你唔可以咁樣啊！心理學家講嘅嘢都可以呈堂啦咁樣。咁啊變咗，起碼你睇兩樣唔同嘅方向，睇下呢個人佢究竟整體嘅構造係點樣。咁但係催眠師咧就更加唔呈堂喎。係點解咧？你會唔會諗到？催眠師呈堂唔到啊？我唔知啊，即係因為我自己真係見過好嘅催眠師，其實係零嘅。OK，其實我有學過㗎。我冇乜慧根啊！我學過一個Jeff Site 就好似係嚟香港教，咁我就亦都有個天主教神父教過我嘅，咁又有一個 Jeff Site 又嚟香港教，我諗係講緊20年前嘅事。我喺美國又上過啲堂，但我發現咧，人哋叫我你試下用個潛意識將個手舉起啊！佢哋好中意話係 arm elevation 嘅，做一個實驗叫我即係。想係催眠我隻手舉起，舉極都舉唔起，我自己舉起都唔係自己，即係唔係催眠到我即係隻手舉起。咁可能我覺得催眠都有啲慧根嘅，係一幾仲有一個叫做 Milton Erickson 係啦，佢直係用呢一樣嘢係唔使同人傾偈嘅，用個催眠嗰個潛意識係已經幫到好多病人嘅。佢甚至講嘢咧係中咗風之後咧係模糊不清嘅，但係佢做個案係非常成功，佢係催眠嘅。咁但係我真係自己嘅學過又學唔到啦，又唔知佢講乜啦，做又做唔到啦。咁而亦都唔覺得我真係識嘅人當中係真係識得做呢樣嘢咯。所以我就唔知啦。點解咁同你講咧？因為咧最近寶馬山雙屍案啦，我哋揾到負責有份調查嘅總督察啦麥基立啦。咁入邊咧我哋都有講到一啲關於催眠破案嘅嘢嘅。咁咧就佢同你一樣，佢覺得佢唔接納嘅，佢覺得佢唔信催眠嘅。咁但係嗰個案件入邊，我唔信催眠啊！你未見到好嘅，我未見到好，同我自己唔知道點樣係為之催眠狀態。佢哋叫 trance state 啊，即係一個進入一個 trance state。頭先阿女女都有講到呢樣嘢。咁啊，但係我自己冇經歷過啊嘛。OK，佢係點樣用咧？但我相信有嘅。佢係咁樣用嘅。佢就話咧，當時喺寶馬山雙屍案發生咗，咁就有好多嗰啲爬山行山客啦，佢哋好想咧就幫手，唔知點幫，於是咧就大家咧就報名啦。咁就於是警方就揾咗一個催眠醫生，即係催眠師啦咁樣。咁呢個催眠師以前本身都係警察嚟嘅。咁後來就學咗催眠，就於是呢啲人咧就魚貫地就去到佢嘅診所度啦。咁佢就幫佢哋記翻起當日佢哋行山嘅時候入咗一個叫做催眠嘅狀態，記得翻嗰日見到咩人行，邊個着咗對咩鞋，甚至乎嗰陣時屯門色魔咧，都係通過呢個方法去問翻個的士司機，用翻個潛意識睇翻個後邊嗰架車嘅車牌。即係佢其實係幫你係好深層咁樣去揾翻啲記憶出嚟。咁但係咧就佢呢個催眠嘅證供唔可以呈堂嘅原因咧，就因為咧佢話佢哋有 suggestion。係啊，係嘛？係啊，即係咁就話有一啲叫建議式，係咪點樣講啊？你個科學，你個我哋都叫 suggestion。呢個人會唔會係容易俾人哋即係 suggestible 咯？即係中文點樣解釋咧？即係話引導式咁樣去問嘢，係引導式咁樣問嘢。係啦。咁啊，你有冇記得有人行山着住對運動鞋？即係因為有好多咁樣嘅引導咁嘅 suggestion，係啦，所以咧就會喺法庭嗰度就用唔到嘅。係咁嘅講法。我又會咁諗喎。即係當你問到一啲料咧，即係你又用一個suggestion 問到啲料，可唔可以根據呢啲料可以而係愛嚟做線索再破案咧？可以。其實我係覺得反而呢個係一個鎖匙入咗一個可能有啲嘅嘢，而家暫時我哋唔知，但係有啲好似正如我睇你個輯係講嗰個下白泥嗰個咧，可以。其實一樣係都係咁啫嘛嚇。即係你可以用唔同嘅方法，譬如你甚至係好似你話咁嗰個水晶球體，或者用啲媒體，媒體可以係工具，可以係人噶嘛。係啊。即係嗰啲叫做靈媒嗰啲都係人，人作為媒體啦。咁佢揾到咗究竟個兇手喺邊度啊，埋屍喺邊度啊，揾到線索係可以用嗰個線索。但係咧，如果你去揾翻個線索嘅源頭係咁樣得嚟咧，就唔入得法庭嘅。但係如果你啲證據好舊咁樣，你淨係可以攞個證據，即係譬如個靈體嚟話俾你聽，個屍體咧就喺某一部汽車嘅車尾嗰度，架車喺邊度？咁警方去到打開咗個車尾箱，揾到個屍體啦，咁就係咁樣啦。
咁但係佢就冇辦法去交代嗰個屍體究竟係點揾嘅，但係佢都唔需要交代啊。係啊係啊。對於佢嚟講，我淨係需要個屍體啊嘛。但係萬一一定要交代個屍體點揾到咧，就會有麻煩啦。因為佢總唔能夠話俾個法官聽，個法官係唔要聽，即係最緊要係法庭係唔想聽呢啲嘢，話係鬼幫你揾到嘅。咁就因為呢個原因，就係我覺得，如果呢樣嘢俾你證實到，有邊一個人如果可以真真正正證實到，可以喺個法庭科學上呈現到呢個冇辦法呈現嘅嘢出嚟。係，即係你講嘅呢個係玄學同科學嘅結合。係啊，我覺得係開始冇得咁易分化㗎啦。其實，因為而家你睇量子力學啊，所謂咩測不準啊、量子糾纏嗰啲咧，係解釋唔到嘅。咁但係喺個物理學嘅高塔上邊咧係存在嘅，你解釋唔到嘅嚇。我想問下你啦，嗱，我知道咧，我自己私底同你傾偈啦，你有個未來人嘅喎。哦，係啊，係啊，係啊。嗰個未來人點事？有咩回事咧？嗱，其實咁嘅，佢係一個，其實我覺得佢好叻仔嘅，因為佢係一個好有天賦嘅人。咁但係成長童年咧就係都幾多虐待嘅，單親家庭啦，咁同埋俾爸爸係虐待得好緊要。咁到佢長大成人之後咧，佢點解揾我咧？就係覺得佢啲嘢係成日都有啲斷片嘅現象，有啲斷片現象佢解釋唔到，而呢啲斷片現象都嚴重影響佢個社交啦、工作啦各方面嘅。咁所以佢就想希望呢啲嘅情況係減少咁啊，所以嚟揾我。咁但係傾下咧，嗰陣時同佢傾咧係大傾到5-6個人格咁啦，有5-6個人格。咁有5-6個人格，佢自己點解會知咧？因為佢不停係一有嗰啲人格嘅時候，佢就用個紙仔寫低嚇。咁啊之後佢到佢第二個人格去睇翻呢啲，好似係第二個人寫嘅嘢。可唔可以詳細解釋啲咧？嗱，第一斷片即係話佢有啲時間佢係唔記得咗自己嗰段，譬如3點到5點就唔記得咗係做緊乜嘢。嗱，舉例佢突然間咧行入嚟可能打斷咗隻手，佢完全唔知點解我會發生打斷咗隻手，或者係點解會係出現咗呢件事，甚至我喺一個地方唔知點解喺一個 lobby 度瞓着咗覺，但我唔知點解我會喺呢度，我亦都唔知點解我會喺呢度瞓着咗覺同埋周身傷，我唔知點解。咁呢啲咧就係佢自己第二日都好奇怪，點解我呢度又損，嗰度又斷，咁但係我又瞓咗喺呢度，我琴晚發生咩事係一片空白咯。哦，就係因為成日有啲無故嘅傷勢，自己解釋唔到嘅，咁於是都唔得啦。無故嘅斷片現象同無故件衫都唔知去咗邊咁樣咯。係啦，咁好啦，咁你話佢每一次，咁佢譬如佢約咗你嚟診斷啦，咁佢每一次行入嚟嘅時候，會唔會係一個唔同嘅人行入嚟咧？都有嘅，我其實都見過嘅。咁我都因為佢同我關係都信任嘅，咁我都好多次同佢講，其實呢個唔係你嘅錯，呢個成長令到你咁，因為我都可以講下佢成長。咁佢有時會當佢係好自信，有一個樣係好自信，好能夠係取得女人嘅歡心嘅。無論係對方係點樣咧，佢都非常之容易係覺得好有魅力啊，咁樣魅力四射咁樣，叻到可能去食飯個女人俾埋錢都肯嘅嗰隻啊嚇。咁咧就但係佢亦都有一個形象入嚟嘅。當佢即係頭先我講到佢好有魅力嗰陣時候咧，即係着到係好標奇立異嘅，佢覺得自己好有自信，所以成件事都係打扮到自己好特別嘅，咁但係都見到佢啲狀態就係好覺得人哋好似睇佢唔起啊，或者係人哋會係對佢有種係厭煩嘅感覺啊，唔尊重佢啊。咁嗰時嗰個狀態見到佢咧係唔開心，好自卑。咁着啲衫咧都係噏耷耷啊，或者頭髮都係耷晒落嚟啊，唔打理啊咁樣，都係見佢幾咁。但係呢啲係唔同嘅精神狀態啫，但係佢冇唔同嘅身份啊嘛。佢有唔同身份㗎，嗰下我有時會問佢啊，今日你係邊個啊？咁哦，即係佢自然咁問佢㗎，即係佢連個身份同埋嗰個狀態都配合埋，係另外一個人嚟嘅。佢知㗎嚇，佢第二個啊，而家我係咁啊，我而家你係點啊？我懷疑我係Adrian 啊咁講嚇，或者我懷疑我係John 啊咁樣，即係佢自己都會話啊，我估我係咁。咁琴日做呢啲你自己覺唔覺得自己係乜嘢人啊？佢話我可能係 Jackie。但我都唔肯定，可能阿 Jackie 加阿 Robert， 即係但係佢呢班人喺佢個身體入邊係認識嘅喎，如果咁講。佢有啲認識，有啲唔認識。因為嗱，佢約咗你去睇醫生，譬如星期三3點鐘，我約咗苗醫生。咁佢呢班人，你可以有唔同嘅人嚟你嗰個診所度，咁佢梗係有溝通啊。喂，你 Adrian， 你聽日約咗苗醫生，哦，知道啦，我聽日去啊。咁嗰班人格要溝通先得嘅喎。有溝通嘅，同埋但係有啲主人格咧，甚至對有啲佢哋覺得外事嗰啲人格咧係封印佢嘅，唔準佢出嚟嘅。
佢可以封印一啲人格。即係佢個家庭係好大嘅入邊，好大㗎即係喺個身體入邊有好多人嘅，成棟大廈唔同單位嘅。佢係一間，佢同我形容過㗎啦，好似一個房咧，隔咗好多個間隔，咁咧就係自己喺入邊唔好搞亂當攤，有個主場嘅喺度睇住佢哋。佢同我係講過呢啲嘅。OK，咦咁啊真係我都好有趣，係幾得意喎！我遲啲會寫呢個故仔啊，但係當然啦，我要好尊重當事人身份，例如 whatever 佢係 agent 啊，或者係 Jackie 啊，或者係阿 John 啊都好咧，全部都係我作㗎嚇，因為我都覺得呢個係私隱好緊要嘅。我明白，咁好啦，咁即係總之呢個人有個主體嘅，呢個人就係嗰間屋嘅屋主啦，入邊就好多租客分好多格啦。咁個主人可以有個權力，甚至乎係唔俾呢啲人出街嘅。OK，又唔準你出嚟咁樣。咁好啦，咁呢啲每一個人佢係咪有一個獨立嘅故事嘅咧？本身佢有獨立嘅諗嘢方式、價值觀、擅長啲乜嘢，同埋係能力係點樣？出生日期咧？出生日期冇喎，佢冇同我睇喎。即係嗱，出生日期又都重要嘛？你有個名，唔同嘅名，唔同嘅性格當然。但係如果你係一個獨立唔同嘅個體，就唯有係用出生日期嚟界定嘅。咁佢哋唔會講自己幾多歲啊？咁冇同我特別睇，即係冇歲數，冇歲數。我諗探討埋個歲數好。我可以下次試下，係嘛？係可以下次試下。咁你先係咪一個真正獨立嘅？如果佢有咗個歲數之後，可以問佢父母係邊個啊？因為我係想掘出嚟咧，究竟係咪有前世？哦，我想掘冇諗過呢樣嘢喎。係啊，即係前世我有睇過一個精神科寫嘅書係好好賣嘅，嗰本書我唔記得咗叫咩名，總之係好好賣。佢係講到人係有好多前世嘅，因為你好難得揾到個咁嘅人啊嘛，係你認識啊嘛。係啊，咁呢個係你最佳嘅靈界與玄學嘅結合嘅時間。冇錯，可以問埋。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最近咧就突然之間咧就係message 我啊。咁你點解突然間 message 我咧？就係話我而家多咗一個新嘅人格，我一定話俾你聽，因為我驚我唔記得，我真係一陣間可以冇咗呢段記憶。咁原因咧就係佢出現咗啲事啦，咁啊出現咗啲事之後，即係我諗佢亦都係某啲嘅原因啦，咁啊同人玩啦咁樣，突然間呢個人格走咗出嚟，佢呢個人格好特別㗎，佢唔係普通人嚟，佢係啲未來人嚟嘅。佢未來人係未來唔知200年300年之後，佢話咧，因為咧人係太過多自己嘅私心同埋雜念，太多嘅目的性同埋動機啊，所以佢唔會揾呢啲人去附身，但係佢知道佢個人係冇乜目的性，佢只係可以喺一個解離嘅人嗰度嘅中間，佢揾到啲罅隙嚟到上呢個人嘅身，佢就嚟揾佢。因為如果你唔係解離，你成日都係咁咧，你個人又咁庸俗啊，咁目的性啊，咁為名為利為權啊，佢都唔波達佢入你嘅身。但因為你成日都轉嚟轉去，轉嚟轉去，佢又知空隙啦。空隙咧就呢一個咁嘅未來人咧就入咗佢身，就講到人嘅結局同埋命運嘅。哇！係啊，好有趣啊！咁佢有冇講咩六合彩冧俾你聽？至緊要佢又唔係，佢都話唔明你啊，仲講。OK。咁佢講咩咧？佢講嚟聽下都。佢講係人類點滅亡啊？第日會啲人有錢人係會走去外太空啊咁樣，而事實上都同而家睇緊嘅嘢都有啲類近，例如 Elon Musk要去移民去火星啊咁樣。佢啲好有錢嘅，已經建晒基地㗎啦。就算打仗咧，佢哋都有個逃難嘅地方。咁但係如果你啲冇錢嗰啲咧，慢慢向個食物鏈最低嗰啲咧，慢慢咧，你係冇食物㗎啦。咁甚至可能第日核戰之後咧，就係嗰啲人都生存唔到啊直頭。咁啊變咗另外一啲嘅奇形怪狀嘅嘢咧，就喺個地球度橫行嘅。佢講過類似嘅嘢俾我聽。有冇講幾時啊？幾時唔知啊？佢有冇講佢係幾時嚟㗎？佢話佢200年啊，200年嘅人嚟嘅。佢話，所以佢睇到呢啲事情咁啊發生，咁就即係話俾佢聽，因為你係唯一一個我哋覺得你係可以有個空隙俾我哋入到嚟咁樣咯。因為關於未來人咧，其實我哋有陣時都會睇到一啲網上片段咧，有條馬路上邊突然間有個人就嚟出到意外啦，就會有一個人 flip 咁樣去咗呢度就救咗佢嘅喎，跟住就唔見咗嘅喎。咁有好多好即係而且呢個咁樣突然間出現嗰啲，可能係講係未來人啊，定係咩人啊？咁有講係呢個係未來人啦，即係咁佢嚟幫人嘅咁樣。但係當然呢啲都係科學所唔想聽嘅嘢嚟嘅。啊，其實唔得㗎，你知唔知而家係個蟲洞咧？如果你量子力物理學咧，係穿越到其實時間嘅過去同未來。唔係嘛？講嚟聽下點樣穿越啊？其實我識得好皮毛㗎啫，但係我睇下李岑志本書嘅就佢話有蟲洞呢樣嘢㗎。其實人可以穿越到兩個時空㗎，即係你可以真係做時間旅行㗎。嗱，但係坦白講，我唔係物理學專家。我睇嘅都係好粗疏嘅啫，咁可能我唔係啱晒嘅。不過呢樣嘢唔係我哋諗到嘅，係過咗去就過咗去啦。未來嘅唔可以去，其實佢
甚至懷疑緊好多平行時空啊！係啊，佢講到未來人講，我哋係活喺好多個平行時空嗰度，好多維度嘅嚇。嗱，我信係有平行時空嘅，即係話我哋有唔同嘅世界，而可以喺唔同嘅世界中穿越。但係去翻同一個世界嘅過去同埋未來，我覺得就會唔得，因為點解咧？你係過去咗嘅，你係爛咗嘅，譬如你係已經埋葬咗，過去咗就冇啦。我覺得嗰個穿越咧，自己預見啊，就係唔同嘅世界可以互相穿越，係。但係你唔可以喺同一個世界去翻以前。我呢樣嘢，我覺得係佢係話得嘅，但係點樣得法咧？我要揾翻一啲比較堅嘅料嚟話翻俾你聽。我 WhatsApp 俾你。如果得就好啦，係嘛？即係我哋人生入邊做錯咁多嘅遺憾嘅決定，可以轉翻轉頭。又未必係轉翻轉頭，反而我會信係嗱，唔好介意嚇。我係天主教徒，我係信基督，耶穌基督。不過我覺得永生呢個概念咧，即係我希望冇俾人鬧啦。其實聖經係冇講係咩叫永生嘅，即係永生唔代表你喺天堂度飲酒啊、食肉啊、大家唱聖詩啊，佢冇咁樣講㗎。我懷疑永生就係一個轉世啊。永生可能就係永續咯。永續啊，亦都係一個機會。你今世你做人收到某一部分，你下世要收另一部分啊。咁你變咗你個人係有希望，就算呢一世我做咗啲嘢，可能我係有好多嘢我係有遺憾嘅，咁原來我都仲有補救喎。咁如果呢樣嘢我都係帶嚟一啲希望。係你一世人其實係學做人，而係人做人呢樣嘢係好難。你係由唔同嘅階段去學做唔同嘅嘢。例如一個階段可能你要學離捨啦，一個階段你要學咩叫臣服啦。即係我諗係唔同階段你係學唔同嘅嘢。所以我自己反而會睇頭先你講嗰個就係話做錯嘢係咪要去翻嗰時嚟到係去將佢糾正翻咧？我會覺得。過咗去嘅嘢都冇話好唔好嘅，都係人生個經歷一個養分嚟。但係你之後你再去點樣行咧，我係覺得仲係有機會嘅咯嚇。咁但係呢個永生同永續咧，其實都同好多宗教都符合啦，即係話佢係會再不停咁循環噶嘛。咁啊，甚至乎你用科學嘅方法嚟講，咁都係埋咗喺大土地入邊，即係腐化咗啦。咁亦都成為另一個新生命，咁都可以咁樣睇。係。咁同埋我又想再詳細啲問一樣嘢，就係咁嗱你所講嘅就係話一個人嘅身體入邊出現咗好多個分裂，唔同身份。OK，即係都係呢一個人，但係佢自己創造咗唔同嘅身份。咁但係迷信嘅角度就係話呢個人佢係有啲其他嘅身份入咗佢個身，即係由自己個身度爆一個身份出嚟，同埋有另外一個身份入咗佢個身嗰度，係兩種唔同概念嚟㗎嘛。係啊。一個自身分裂啊嘛，另外一個係入侵性㗎嘛。咁但係根據你嗰個個案嗰個人啦。佢就係認為係有人入嚟嘅。之前嗰5、6個咁啦，就係佢應該自己嘅，即係佢好清楚由細到大咧，佢啲人都以為佢黐咗線嘅，自己同自己講嘢，或者見到鬼咁樣同空氣講嘢，但係事實上係佢啲兩個人喺度對話。咁到佢而家呢個未來人咧，未來人我即管叫佢做嗰個未來人叫做Alex 咁講啦。呢個 Alex 咧。其實咧就係入咗去嗰度，哇！佢真係複雜，即係好得意啊！真係，哇！佢真係變性、異性、同性戀嗰種嘅溝嗰啲嘅變化嚟嘅喎。前決就係頭先你講嘅第一個情況，但係而家講緊 Alex 嗰個未來人就係入咗去。哇！呢個真係認真犀利個案喎。係啊，我都要詳細研究。其實我都寫咗佢咁厚㗎啦。同埋我記得你講過俾我聽話，呢個人咧，佢曾經以前細個俾佢爸爸打得好犀利啊嘛。打到佢好犀利嘅時候，佢會唔痛噶嘛？係嘛？因為佢咧我就有一次佢係當佢用個好自卑眼淚濕濕咁嘅款嚟見我嘅時候咧，我同佢講佢話我冇動力啊，我真係冇動力，我都做人為乜？我係完全冇希望。咁我就同佢講嗱，而家呢個係你個狀態，我同你講乜都未必有用噶啦。但係你要明白咧，你係有一個多重身份障礙呢樣嘢，理解解離身份障礙啦。但係呢個唔係你嘅錯。如果一個人嘅成長好似你咁樣咧，你個父親係一個咁兇猛、咁冇同情心，對細路仔咁殘酷，或者係對你一啲愛嘅支援或者保護你都冇咧，你係冇辦法唔係分裂唔同嘅人格去嚟幫你自己係一個生存。因為佢曾經同我講咧，就係即係對佢好差啦，甚至係佢最記得嗰次就係佢7、8歲咯，爸爸當佢吊臘鴨咁去揾條鐵通係咁打到周身。即係都係傷痕咁樣啦，咁剝光佢啲衫，咁一個打完之後咧，順手劈埋落嗰啲屋村嗰啲好大啲綠色垃圾桶嗰度啊，咁啊吸埋個蓋咁樣，咁喺佢入邊咧，佢就已經覺得爸爸每一打一下咧，佢已經冇感覺㗎啦，
佢只係喊得好大聲，佢覺得自己收家醜到咧，真係無地自容揾窿捐啊咁樣。咁嗰啲所有嘅喊聲，嗰啲羞愧嘅即係嗰啲哭泣聲啦，驚動咗鄰居嘅，啲鄰居打開個蓋幫佢拎佢翻出嚟。但係想問佢老豆係驚嘅，因為佢個老豆係即係生人勿近嗰隻嘅，都幾真係危險人物嗰啲啊，即係唔會同你客氣。咁啲人都怕事嘅，紋晒身㗎嘛，你係啊，好大隻㗎嘛，大隻同埋咧都係好惡死啊，咁樣就變咗都唔敢去干涉啲乜嘢，甚至佢有時候好曳咧，要見家長咧，就見咗一次之後就以後唔使見家長，因為老師都好驚。但係其實好叻嘅，因為佢為咗自己可以入到一啲例如一啲隊去打籃球啊，或者打足球啊，佢爸爸唔俾啊，咁佢就唯有讀書叻咧嚟到係考第一。我考第一啦，你要俾我去啦，你睇下我都讀到書咁樣。咁但係爸爸就會竟然話吓，你考第一，你出貓就差唔多咁樣，即係完全係一種否定啊，同埋打壓啊，同埋完全係將佢個尊嚴係撳到地底嚟嘅。咁呢啲咁嘅狀態，我話你有乜法啫？你而家根本上係冇可能係一個完整嘅人格係成立到嘅，因為你細個係一個咁嘅 suppose 佢係一個照顧者，但係佢俾你嘅唔係一個照顧，俾你嘅係一種加害咯。咁所以我覺得好慘。咁我講個明啦，其實呢個都好易解釋嘅啫喎。嗱，佢有好多唔同嘅潛能，佢係一個讀書好叻嘅人，係啊，但係佢係一個好唔開心嘅人，係嘛？咁就咁講呢兩個性格，佢將一個人分開咗兩個啫嘛。一個係完全係冇咗之前嗰啲唔開心嘅事件嘅啦，佢只係自信嘅成功嘅，咁然後將所有嘅哀傷去擺咗另外一個角色度，用嗰個角色去繼續生存啫嘛。咁佢咁分開咗嘅話，佢咪可以分開嚟活咯？係啊，即係佢咩場合就用啲乜嘢咯？係有例如有啲場合佢需要去同人去佢要揾份工或者佢要揾朋友，咁可能嗰個人格比較自信個就出嚟咯。但係咪任得佢揀嘅咧？嗱，譬如我今日見工，我揀個好啲嘅出嚟見，定係你冇得揀嘅？冇得揀嘅，冇得揀，你錯咗嗰個去見工。咁所以佢哋係其實唔係你覺得佢好聰明，但係佢其實適應社會維持關係都係有問題嘅。即係如果佢有辦法控制到嗰個房子入邊嘅人喺每一個時間，即係好似有陣時我哋出去見人咁，一個面具嘅盒㗎嘛，係見呢個戴呢個面具，戴嗰個見嗰個面具，呢個技能好多係職場上嘅人都有，同埋係人都要有，係啦。即係例如我喺診所做醫生，翻屋企要做阿媽咁咯，即係自己唔好惡啦，即係俾人鬧都算啦，即係咁樣。咁但係我哋控制到嘛，咁但係佢其實如果能夠用呢個能力去控制到每一個出場嘅人物喺佢適當嘅時候出場，佢會可以好成功嘅喎。好成功，但係問題就係呢一樣嘢就係因為佢理解就係冇呢個能力，佢要最後我哋治療幫到佢就整合到令佢意識到唔同嘅人格出現，呢個就係治療目的。但係我哋個治療嘅過程係咩嘢咧？我哋叫做一個叫同佢做一個 reparenting 啊，即係同佢湊仔咁湊，建立翻個信任，建立翻個關係。所以我哋嚟講都好攞命嘅，即係你同佢 reparenting，當佢好曳嘅時候，你唔可以失望；或者當佢係差嘅時候，你要鼓勵，亦都要俾佢知道唔係佢錯。我哋咪同佢做緊一個阿媽阿爸嘅角色咯。咁但係你諗下，需時係好耐咯，同埋佢永遠可能都有啲嘢會係令到你好失望嘅咯。咁呢啲失望都要啃，都係要鼓勵，因為你係佢阿爸或者阿媽，咁你要有啲無條件嘅愛。咁呢個就係難處就喺呢度嚇。同埋你頭先所講咧，話佢俾個爸爸打得好犀利嘅時候，佢會突然間感覺到唔痛。其實呢個咧我都睇過，有咁嘅。咁係邊個咧？就虛雲老和尚。哦。嗰陣時文化大革命嘅時候咧，咁啊虛雲老和尚受到一啲嘅好大嘅即係叫做針對啦。咁於是咧就好多紅衛兵咧就去揾虛雲老和尚就嚟教訓佢啦。咁多次咧就將佢毒打，嗰陣時佢都已經係去到風燭殘年嘅時間㗎啦。係。好老㗎啦。咁咧就，但係咧奇怪在咧，每一次以為就將佢打死咗，冇晒，好似冇晒反應喺個地下度，一個好瘦弱嘅老人家。佢哋走咗之後咧，跟住過咗2日之後，佢又好似好生猛咁，完全冇事嘅喎。咁啊，跟住打咗2-3次，佢好似死咗2-3次之後咧，啲紅衛兵都唔敢再嚟啦。後來問翻虛雲老和尚究竟係點咧？原來咧嗰啲人一打佢嘅時候，佢就即刻就出咗去咗彌勒佛院嗰度同菩薩傾偈、捉棋、食飲茶，佢可以咁樣出去嘅。靈魂出竅，佢係叫做禪修咧。其實好似如果譬如我哋會有做禪修啦，即係叫做 mindfulness 嘅禪修。去到一個時候，其實可以咧個身體你感覺唔到自己個身體喺度噶。即係可以做嗰個靜觀咧，然後就係你所有嘅都好清晰，但係你就去咗一個好靜嘅嘢，你唔會感覺到痛啊，咩都冇，因為個身體唔再存在。咁即係話其實呢啲都係我唔知啲係叫做玄學啊，定係健康學啊，定係咩啦？我估係一個我諗係一個防衛機制嘅身體嘅防衛機制，
當你個痛去到極端嘅時候咧，我相信啲人俾人斬頭嗰時都冇感覺㗎啦。係咪啊？因為你驚到咁嘅情況，你俾人斬頭，其實嗰下我諗係 shock 嘅，即係一個震驚，去到一個狀態你係冇感覺嘅。其實俾人斬頭啊、槍斃嗰啲係冇感覺嘅。你去到呢啲嘅時候，你點知你都極度嘅痛當中，極度驚當中咧，我諗係 block 晒呢啲嘅痛啊、感覺啊。咁但係你個虛雲和尚，我諗係更加唔止係咁，因為佢已經係一個保護力，佢個控制係啦，冇錯啦。即係其實咧，而家咁樣睇咧，嗱，虛雲老和尚佢好明顯可以控制到適當時機，佢可以從個身體度彈咗出去，就完全個肉身嘅嘢佢感覺唔到嘅。你嗰個個案嗰個男仔，佢俾爸爸打嘅時候，佢亦都係啪一聲出咗去，個感覺唔到痛嘅。係，咁即係話，但係佢感覺到羞愧咯。咁即係話咧，其實人腦係可以控制到好多情況嘅。可以嘅。咁只要佢可以喺佢呢間咁大嘅大廈入邊控制晒嗰啲身份，然後控制啲身份係做乜嘢講乜嘢，只係需要呢個控制力做到。即係呢個控制力就係我哋叫做係一個自我意識感啊，同埋一個自我情緒調節。呢橛咧係做得好辛苦嘅，同埋係去到尾係個愛啊。所有治療關係冇愛係冇得講嘅。我就好有興趣睇下你點樣可以將呢啲玄學同科學結合。點解你如果你可以研究到一種方法出嚟，令到佢控制到呢紮嘅租客？係啊，係最後都係一個愛啊！即係我自己覺得，所有心理治療有100幾廿萬樣咧，咩認知行為啊，咩辯證行為啊，咩呢個心理分析啊，講嚟講去都係你同嗰個個案嘅關係、案主嘅關係。佢覺得你真係care 佢，即係你關心佢，同埋你一種嘅接納佢嘅時候咧，我覺得個治療就出嚟㗎啦。好多嘅愛咧，好多人就當然有遇到你又好啦，苗醫生你有咁嘅愛啦。但係如果冇嘅話，好多人就夠成熟啫。我做過阿媽啊嘛。但係多數人係會喺信仰方面揾愛㗎嘛。係啊。咁所以好多人好迷信啊，變得即係話好沉迷呢種嘅信仰啦。咁就係因為係佢哋想得到都係愛，咁即係話所有嘅問題係歸根究底都係愛咯。係嘛？係啊，我都同意。甚至最近我寫呢本書係講育兒嘅。啱你細女睇啊，有個一歲 BB。咁呢個育兒嘅書咧就講到我哋係0至6歲咧，其實父母之間俾小朋友個愛咧好關鍵嘅，係影響咗成世人嘅情緒基調嘅。咁而我哋亦都而家因為呢一個科學上嘅原因，亦都睇到咧係我哋嗰個左腦嘅前額葉咧，因為父母嘅互動同埋嗰種愛嗰種接納包容咧，係令到你發育得好，你個情緒調節得好，咁慢慢你個認知就會建立得係好穩固。咁而係你以後嘅情緒基調或者你嘅韌力都會出現。咁所以我哋話如果呢段時間你搞得好咧，唔係俾你好多閃卡啊，俾你好多學好多呢樣嗰樣啊，而係反而係嗰種嘅嗰個質量啊，即係你親子之間嗰種互動嘅質量同埋嗰種嘅輕鬆互動同埋嗰種嘅關注同埋嗰種愛啊，原來就係建立咗小朋友個大腦嚇。好啦，咁頭先你講嗰個案件咧，即係一個人分裂咗幾廿個出嚟嗰啲咧，咁使唔使食藥㗎？嗰個嗰個有啲位要食㗎，即係佢咧，例如佢個主人格咁低落，我係俾一啲血清素，佢希望個情緒唔會咁波動，唔多藥，主力都係心理治療。血清素食咗係咩嚟㗎？血清素食咗個情緒會冇咁抑鬱啦，同埋會冇咁波動咯。因為有時人哋掹憎啊、燥底啊、發脾氣、打人鬧人咧，我哋發現嗰啲人咧好燥啊，或者如果你揸車可能會知咁啊，路度逼一逼又成日都猛撳嗰啲掣嚟到，即係胸前面嗰啲人或者其他人咧，其實個情緒好差嘅嗰啲。咁會唔會有副作用嘅咧？食血清素？睇下你點啦，其實好難話冇咯，但係就點講咧？你要揀啱咯，其實係難嘅，呢好多都係摸索嘅嚇。即係你藥得咧都係一半半。咁你即係憑經驗，你可能攞到去一半，但係有啲人好奇怪，即係可能好少佢都唔接受到嘅，即係好多副作用。副作用係乜嘢嚟㗎？係點樣嘅咧？副作用反胃啊，覺得個人坐立不安啊，甚至有啲自殺傾向都得㗎。係啊，咁即係所以點解要揾醫生嘅原因就係咁啊！你要調嗰個藥啦。係啦，同埋亦都我哋都要話俾佢聽有咩可能。你留意到呢啲唔使驚，可能過幾日冇事。如果好嚴重，你打電話俾我。同埋而家好似咧美國咧就開始發現咧，其實呢一啲嘅成日發蚊疹啊、脾氣暴躁啊，除咗精神方面嘅問題，可能就荷爾蒙嘅問題喎。係啊，其實有陣時食翻荷爾蒙補充劑就冇事㗎啦喎。係啊，都可以咁講，因為其實荷爾蒙同我哋個腦嘅大腦嘅血清素係關聯㗎嘛。都係嗰啲嘢嚟嘅。有㗎，因為如果你有女性荷爾蒙咧，係會你個即係情緒會好啲啦，同埋你嗰個認知障礙機會都低啲嘅。所以去到你更年期之後，好多問題出咧就係
因為同你個荷爾蒙嘅情況都有啲關係。係，因為嗱，我哋亞洲啦，即係以前我記得，因為我最近就有去同一個荷爾蒙專科嘅醫生咧有傾偈嘅，咁佢就係女仔嚟嘅，咁佢就講咧喺幾十年前咧曾經出過一個報告，咁就話咧女性咧如果係食荷爾蒙補充劑嘅話咧，會有好大機會咧係生乳癌啊、子宮癌。嗰個患女性癌症嘅機會係大好多嘅。係有㗎，有呢個。咁所以咧喺幾十年之前咧就已經開始唔再研究呢啲女性荷爾蒙嘅補充劑啦。但係相反地咧，男性荷爾蒙嗰啲咧就冇嘢喎。咁於是咧而家大行其道喺美國買得最多嘅藥咧，就係嗰啲男性荷爾蒙嘅藥。但係女性荷爾蒙嘅藥係好少嘅。不過最近發現咗原來之前個報告係錯嘅。哦。嗰個報告咧原來當時揾嘅嗰啲研究目標人物咧，全部都係啲已經停咗經嘅人。已經係更年期以後嘅人，咁呢班人開始食藥嘅時候就會出現嗰啲癌症嘅狀況啦。但係如果你係喺40歲嘅時候，你嗰時未應該停經，而你開始發現更年期嘅症狀，喺嗰度就開始食，唔好俾佢停，又話係可以食到好後，係冇嘢嘅喎。咁所以而家咧就好似就係開始研究翻啦。其實有用嘅喎，即係你睇下，如果你話啊，我成個家族好多人都係乳癌、子宮癌，咁梗係唔食啦。但係你家族唔係，而你個益處係多過唔好處，係應該食嘅，我都覺得。係啊，但係而家女性荷爾蒙嘅嗰啲補充劑嘅藥係好少嘅，得幾種嘅啫。因為冇人去發明啊嘛，因為佢嗰個之前個報告搞啲咁嘅嘢出嚟。咁即係話呢幾十年嚟咧，其實我哋呢個年齡層嘅女性咧，其實應該係過得更加好嘅，有素質嘅生活，就俾佢呢個報告搞死咗咯。係喎，有好可能喎。嗱，對於呢個荷爾蒙都係幾專業嘅嘢啦。我自問就唔係好知，不過我有啲建議就係，如果你例如外國人仲有一個可能性就係佢哋叫 deep vein thrombosis 啊。即係你坐飛機坐得耐啦，可能你個靜脈栓塞啊，咁嗰啲咧就如果個栓塞係上到心臟就死㗎啦嘛。咁但係如果你係呢種，如果你係肥啊，或者你有係外國人啊，呢個機會多啲嘅。加上如果你屋企有好多女性嘅婦女嘅癌症咧，就要小心啲。如果唔係咧，我都覺得唔係冇好處嘅，係有好處嘅。因為咧嗰陣時我點解會提呢件事咧？因為有一班美國嘅即係朋友啦，咁即係都係佢哋嘅爸爸媽媽突然間就好失控嘅情緒，咁當時以為精神病，咁就睇精神科，但係後來嘅時候先去知道係荷爾蒙嘅分泌失調，食咗荷爾蒙之後乜嘢事都冇。有機會，因為其實甚至你喺美國嗰個即係嗰個 DSM-5 咧，如果你知道就係個診斷手冊咧。其實有一個病係同荷爾蒙有關嘅，係叫做如果英文就 Late Luteal Phase Dysphoric Disorder， 係經前不悅症。即係話如果你去到排卵期之後，有啲人個情緒係差到一個點咧，係佢個差又唔係低落，佢差係猛整，好嬲，同埋好想食朱古力，甚至係好易咧就啲咁多嘢就激嬲到佢發晒爛渣嗰隻咁樣。咁甚至外國啲案例，如果係即係律師睇咧，就係佢可以呢個原因係佢殺人係有個減刑嘅因素喺度，就話佢係經前不悅症，而嗰啲人係用荷爾蒙調翻食翻血清素係好啲嘅喎。即係嗱，呢個就係更年期嘛，啲人就喂呢咁嘅更年期啊，即係意思脾氣又唔好啊，又性情大變啊。咁其實嗱，老實講，更年期都可以係一個精神科嘅狀態嚟嘅，而係影響到你係發狂啊，或者做啲你平時唔應該會做嘅嘢。嗱，呢個又開始新嘅 diminished responsibility。都咁樣亦都唔係個個係咁嘅。咁你要有好多，即係你都有好多證據啦。當然啦。咁個個都係咁，係咪都好多係大部分係順利過渡嘅？咁但係如果唔順利過渡，就算經前不悅症都唔多嘅，係啦。但係更年期嗰個時間可以真係成10年嗰啲人，即係嗰個性情大變啊！嗰時我記得10幾20年前睇一啲嘅即係睇啲期刊咧，就話更年期同抑鬱症係咪咁大關係啊？啲人都係覺得係兩體有爭議性嘅。係咯，所以就話嗱，其實咧醫學就有好多嘅爭議性，自己都同自己鬥緊拗緊㗎啦。係啊。咁而咧呢個靈學啊、玄學啊，同埋醫學啊，甚至乎係科學啊，又係好多爭議性。係。咁我哋係咪就即係其實最聰明嘅做法就係話我哋要開放自己嘅眼光，好似你話嗰個暗物質係嘛？係啊 ，dark matter、dark energy 係佔好多㗎。咁我都信呢樣嘢，因為我自己覺得我哋知嘅好有限咯所以就係都係要抱開放態度啦。咁好啦，咁我咧其實有個個案咧，就想同你傾下嘅。呢個個案咧就係發生喺1976年嘅。
咁咧就但係咧今日我哋節目時間比較長咗，咁我就同你再傾一傾嗰個掟細佬哥落街嗰個 case。好啊好啊，好嘛？咁我哋今日節目時間呢，因為長咗啦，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咁啊，我哋應承你，苗醫生我唔俾佢走住，咁我哋咧就再問多佢一集，傾下偈啊。係啦，咁啊希望你哋咧就中意呢個節目啦，訂閱、分享同埋咧就 like。好，多謝晒。